老公啊，唔係帶我去打麻雀嘅咩？你呢度做咩啊？打咩麻雀啊？我哋上車牌啊！你部車咪有車牌咩？上香港車牌啊！嗱，我朋友開咗間粵車南下，專辦香港車牌啊！你部爛閪保陣上個香港車牌做乜嘢啊？扮晒嘢！部車雖然唔係好靚，但係咧我上咗個香港車牌之後咧，啲寶馬見咗啊，都拍邊啦！係咪㗎？肯定啦！去了解下咯，咁啊，快啲！係老細，老細，你好，係咪過嚟辦理香港車牌㗎？需要咩資料啊？我哋只需要提供本人身份證、駕駛證同埋行駛證同埋港澳通行證就可以㗎啦。幾錢㗎？ 10,000蚊得㗎啦，咁貴啊？唔貴㗎啦。老公，俾佢，嚟掃碼。好啦，我哋好快幫你辦好㗎啦。你快啲辦好喎，我等住去威㗎喎。係啊，要去威啊！就係咯。喂，靚仔，嚟貨啦！轉咗俾你咯，你冇收到咩？咁快啊？睇下先。喂，係喎，夠快手喎！你食咁多水，你唔驚你老婆打你咩？係你唔講我唔講邊個知啊？我唔會講嘅，你放心啦。哇！呢個香港牌裝上去咁型嘅。係啊，前面裝白色牌，後邊裝黃色牌啊嘛。嗱，你快啲幫我搞掂啦，我到時要去歪啊！好，冇問題。係。